另一方面亦都得罪曬當時啲希臘啊、嗰啲愛爾蘭啊呢啲要需要救援嘅國家。哇！當時你反對唔救我哋喎，咁係又關係上面有少少即係唔係咁好。始終你咁大個委員會，理論上你閂埋房門開會，意見不合成日都有嘅。但出到嚟講嘢咧，特你淨係講一套，你就講另一套嘅時候咧，似乎就俾人感覺就唔係咁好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如果你話佢個關係唔係咁好，最終唔係。一方面可能他自己私底下已經覺得我不想做這個行長，所以都不介意說這些這樣的話了。另一方面就算如果你說、不是他做的話，可能對個歐元區來說未必是一件壞事來的。因為現在傳緊，即如果除了韋伯之外、都有好幾名央行的行長，即其他的小國包括可能盧森堡、奧地利、等等這些國家的、甚至芬蘭、這些國家央行的行長都有機會做繼任人。不過呢，坦白說，即如果你、對那些即央行行長，我相信你的名字你應該記不到的了。其實我真的不是很認識的。是的，就算說我們對金融市即都挺緊貼市場的、都未必說真的對他認識很深、當然也有知道有分析，就可能、某幾位是叫做相對大熱一點、不過呢，這幾位呢似乎都是比較溫和一點，就沒有韋伯那麼熱血、那麼剛強樣、而且現在、我聲稱韋伯就打算不做、即直情他不競逐這個歐洲央行行長了。市場早前都說因為韋伯抗通脹戰士嘛，他們都在想、如果韋伯上任的話可能會提早加息嘛、有個預期，所以前排都是有個炒作，但是因為這個消息出了，現在歐元都質低了。其實是因為當時一方面其實是炒的，我覺得炒過了籠的、因為歐元當時借消息炒作了，是不是、它有通脹壓力，但是其實實際環境歐債未解決之下呢，其實都我想不會貿貿然那麼快加息的。不過呢，當然如果你說多了一票的話，始終就個成數就大了，即很簡單的數學啦。但是現在如果少了一個叫做有力的一票的話呢，可能變成又有多了一點變數了、因為始終、其他國家有些不想加息，對佢經濟係有個打擊嘅，小國咧其實可能未必想加息嘅喎，咁變咗而家究竟啊傾唔傾掂數咧，又要核肉體後即係後市發展嘅話，又要再慢慢等啦。咁不過我相信就話啲花邊新聞對短線歐元嗰個走勢咧，又未必有太大影響嘅。始終如果只要歐元守得住1.3480咧，其實都個上升趨勢，短期嘅上升趨勢咧都仍然係持續嘅。咁所以即係我記得我當時有同你提過，就話我比較擔心歐元嗰邊咧嗰啲債券到期，講緊係4月份，咁、所以而家啱啱先2月啫嘛，都仲有2個月，咁應該有機會咧歐元係重新再炒上去先嘅。咁即係話而家個投資策略可以點先？我諗我當係一個大型嘅區間交易啦，即係你睇下匯市，我哋數一數，即係叫做咁快回顧一下先啦，2個月。由1月份到而家，其實我自己經歷咗都有見到有唔少嘅投資主題啦、包括就係歐債危機舒緩咗啦，亦都有、埃及事件呢啲風險事件啦，跟住美國經濟好唔好又會曾經討論過啦、第四個咧，似乎暫時先係跑出咗嘅咧，就係嗰個全球嗰個通脹壓力。咁、如果真係如果成為一個投資主題嘅話咧，有機會咧嗱、可能上半年即係而家2月份啫，啲、好多中長線的基金其實都可能仲睇緊啊，上半年有咩好炒呢，或者有啲咩主題，好似啊上年第三季炒 QE2 炒足一季嘅，咁而家一樣揾緊一啲咁嘅投資主題咯。咁、如果真係通脹可以跑出嘅話咧，咁啲商品嘅貨幣咧，似乎就有個價值喺度啦。咦，你頭先咧講咗幾個利好利淡因素啦，仲有全球通脹啦，仲有美國經濟復甦啦，係嘛？跟住咧仲有嘅，譬如歐債危機啦等等咁啦。咁到底啦，譬如我哋講下兔年啦，頭先你回顧咗過去2個月啊嘛，不如我哋展望將來啦、到底今年咧？你覺得有哪一些是我們可以留意住先？我自己都仍然是比較看好啲商品貨幣的，尤其是即係澳洲紙同加紙啦。咁呢兩隻其實喺今年嚟講，我相信嗰個無論喺個加息個空間啦，或者個息差個優勢啦，即係澳洲紙個加息空間未必好大，不過佢有先天而家就有個息差優勢喺度。咁、而相反加拿大咧就個息差優勢唔係咁明顯，不過今年咧就有個加息空間喺度。咁所以咧變咗其實呢兩隻貨幣都有吸引力喺度。咁如果你話真係先唔好講話會唔會推 QE3 先啦，直至6月之前其實都仲有 QE2 嘅時候咧，咁其實都仍然有機會咧係再推高啲資產價格，通脹有機會繼續惡化落去。咁、所以如果係咁嘅話咧，啲商品貨幣始終係有支持。
持啦。咁我相信就係中長線嘅睇法咧，暫時都未變啦。咦？咁如果澳洲字咧，不如我哋問埋近排嗰個睇法先，因為咧澳洲公布咗嗰個失業數據噶嘛。嗱，失業率咧就係5%啊，維持不變啦。咁但係咧佢就業人口咧其實多咗噶嘛。咁市場預計就係15,000嘅啫嘛。點知佢出咗嚟咧就業人口去到24,000人咁啊，即係好過預期啦。咁到底咧而家譬如我哋澳洲字咧個投資策略應該點部署先？嗱，其實嗰個數字咧，我覺得係好壞參半嘅啫。雖然話比預期好，但係咧其實係兼職嘅人咧係多咗嘅，即係全職嘅人反而少咗。係咁短期嚟講，反而未必咁有利好澳洲紙咧。反而我自己睇就有機會先調整翻先，可能落翻去0.98啊，甚至可能上年11月當時低位0.96呢啲位啦。咁但係咧中長線睇法，我覺得呢啲位咧，可以係中長線部署買入噶咯喎。好啊，多謝曬 Aaron 咁詳細嘅分析啦。好啦，今集節目時間差唔多啦，提一提投資者，投資涉及風險，投資之前記住做足功課。如果想重温節目內容，請留意以下嘅網址。有問題想請教專家，亦都可以電郵聯絡我哋嘅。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啦，拜拜。